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係大家講呢就係 S2 嘅 Fifth Classroom Exercise 12邊語言 Cosine Ratio。OK，咁我一路都學開啦，呢一集裏邊啊，我哋就係學呢個cosine theta 等於鄰邊 over 斜邊啦。咁我睇下題目啦，例6，在三角形 PQR 中，角 P 等於90度，PQ 嗰條線呢就會係7米，而 QR 條線呢就係33米，就求角 Q。咁我哋就要研究啦。到底邊條係斜邊呢？由於33米對住直角嘅，佢咪斜邊咯，冇問題啊嘛，係咪？對住直角，咁7呢？7係咩嚟嘅呢？呢個7米，佢係鄰邊嚟，因為企隔離啊嘛，又唔係對住直角而企隔離，嗰條就係鄰邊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講得再精準一啲呢，就係角 Q 的鄰邊啦。有鄰有斜，咁啊鄰 over 斜咪 cosine theta 咯，計隻 Q。好，正如頭先所講啦，cosine 角 Q 呢就會等於鄰邊7 over 斜邊33啦。咁下一步你要做一件好簡單嘅事呢，就係cosine 翻嗰粒比啦，即係或者嗰粒數字啦，咁就會揾到77.7度啦。咁由於呢個答案呢係需要準確至0.01度嘅，咁所以我哋答得再準確啲就係77.75度啦。OK， 到你大展拳腳嘅時候呢，請你 pause 畫面做即時練習錄，之後翻嚟一齊對答案啦。好，即時練習錄啊，在三角形中，角 B 等於90度，AC 係23，BC 係20cm，求角 C， 答案須準至3個有效數字。好，咁我哋就睇睇啦，到底23cm 喺成個三角形裏邊係咩角色呢？當然係斜邊啦，佢對住直角噶嘛。OK， 咁喺角 C 而言啊，20cm 又係咩嚟嘅呢？當然係角 C 嘅鄰邊啦。角 C 呢就有兩條線，一條呢就一定係斜邊嚟㗎啦。OK， 咁斜邊呢，我哋對住直角就好快認到啦。咁剩低嗰條呢，又喺隔離嘅話呢，就係鄰邊啦。咁所以呢，根據 cosine theta 嘅定義呢，就會係鄰 over 斜啦，咁就係20 over 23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有嗰個比你。咁我哋從比揾翻角呢，我哋就要 arc cosine， 咁就揾得翻呢隻角呢，就係29.6度啦。OK， 咁呢個 video 亦都係最後一個啦，喺 exercise 12B， 咁我哋大家收睇啦。希望大家對cosine theta 等於鄰邊 over 斜邊係更加熟悉佢嘅運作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